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呢中山嘅山姆。中山嘅山姆呢喺9月頭呢就正式開幕啦。咁睇嚟呢佢都好大，咁有冇深圳咁大我就唔知。咁但係呢據聞開幕嘅時候呢，好多人，亦都頭幾日呢要排隊先至入到去，亦都要排成幾個鐘。咁我今日嚟到呢係9月尾啦，咁見到呢亦都冇乜人排隊啦，直接呢亦都可以入去。咁山姆不嬲咧買嘅貨品都係啲 package 嘅 size 噶啦，咁而家正值係中秋節，所以佢買嘅禮品都係圍繞住啲中秋節嘅食品嘅。如果係一班人呢係去分享呢，咁我都覺得個性價比係高。呢度都有啲熟悉嘅品牌嘅，包括咗呢一隻 Burt's Bees 嘅唇膏啦，佢有2隻味嘅，一 pack 有5支 ，DHC 亦都有4支。另外仲有 Jollibee， 佢寫明係 Made in Australia 嘅。仲有好多人認識嘅 AHC 面膜有27塊啦 ，Elixir 系列嘅化妝水，一路行呢，其實佢都主攻有好多健康嘅食品嘅，包括咗頭先嗰隻 Spitz 啦，呢隻阿膠糕啦等等。除咗食品之外呢，其實佢部分都會擺設一啲嘅電子產品啦，包括咗呢個 AI 捉圍棋同埋象棋添。之後呢，我亦都發現有好多個人護理嘅產品啦，譬如好似呢啲嘅咖啡機啦、氣炸鍋啦，各式其式乜都有，性價比呢亦都相當之高添。同埋有好多係新嘅產品呢，香港其實都未必係興。甚至乎有啲品牌咧喺香港買係好貴，嚟到國內買咧其實係好平咯。咁我亦都買咗呢一啲嘅食品，稍後都會同大家咧係分享下㗎。見到啲漢堡包其實好方便，買返去擺喺焗爐就食得㗎啦。究竟喺山姆度買咗啲咩呢？同大家分享下。咁首先我就會講下呢啲電池啦，有 2A 同 3A， 咁價錢每 pack 咧都係一樣19.9人民幣啫。咁我欣賞佢嘅呢就係佢嘅設計啦，包裝嘅設計，你見到佢有啲虛線嘅。咁如果你同朋友係去分享、去 share 去買嘅話呢，其實係好容易搣出嚟嘅啫。因為今次去山姆呢係同朋友一齊去啦，所以我哋買嘅食品呢都係每人一半嘅。咁我而家開呢包嘅蝦餅呢，咁佢嘅牌子係 CP， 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。同埋咧，大家見到佢個量呢都多嘅，咁同埋每一塊嘅蝦餅呢，佢都係厚身㗎。咁你可以煎啊、焗啊，或者係炸返呢都可以。跟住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個鮑魚雞煲啦，咁佢就係美心翠華出品嘅，咁呢就一盒裏面呢，佢係雙份量，即係有2包雞啦、2包醬料同埋有2包蔬菜咁。按住佢嘅指示呢，就做咗呢煲雞煲啦。如果嫌佢唔夠辣呢，可以自己加辣嘅。咁有蠔豉啦，有鮑魚啦，同埋啲雞件呢都唔係瘦㗎。下一樣介紹就係呢一款嘅木砧板啦，相信有好多人對佢都唔會陌生嘅。喺香港買一塊大嘅呢，我記得好多年前呢都要600-700蚊一塊，而家呢3塊大中小夾埋呢，一次過買都係169蚊人民幣，超值啊！
跟住要介紹嘅呢，我哋就買咗一 pack 有6份啊，包括咗有遼參啦、花膠啦、鮑魚同埋蝦嘅，連佢個湯包一 set 係有6份咁多嘅。味道呢都唔錯，而且呢個遼參啊、鮑魚同埋花膠都好爽口。我哋都有買到呢個豬軟骨口叉燒拉麵，睇圖呢真係好吸引，價錢唔記得咗。睇落呢，每包都好大包嘅，而後面亦都教你呢點樣去煮。咁睇過下，其實同普通煲麵冇乜大分別。跟住我哋都買咗呢個泰式冬陰功湯米粉，咁睇落呢都幾吸引嘅。就嚟到中秋節啦，咁所以呢都特登買呢個亞一鮑魚全家福呢，咁嚟試下。咁佢一盒呢就有4包嘅，咁啊啱啱我哋有4個人啦，咁呢我哋都覺得可以應節試下，到時好唔好食呢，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嘅。佢喺度顯示呢就有個綠頭包、一隻鵝掌、2塊花膠、有元貝同埋冬菇咁樣嘅。我哋都有買到呢隻磷蝦油丸啦，咁佢一盒呢裏面有6小盒，而每個小盒入邊呢就有30粒。咁磷蝦油丸呢，佢個功能呢其實就好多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呢一度。希望大家都喜歡今次中山三寶自購分享。如果有啲物品大家係喜歡嘅話呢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㗎。請大家多啲點讚啦、分享。下次見，拜拜。